Hello，蘇怡今次同大家快閃濟州行啦。其實咧，濟州係位於韓國嘅。好啦，行下，第一站究竟去邊度好呢？就係日出城山峰啦。雖然話就話係登山，但係過程咧其實係超容易噶，一家大細咧都行得嘅。行完咧仲有好多石頭紀念品可以買添。因為只係嚟4日4夜嘅啫，所有嘢都要快閃嘛。立即去咗東門水產市場醫肚先。我就最中意行 local market 噶啦。嚟到濟州島就一定要食新鮮嘅海鮮啦。咁新鮮嘅刺身咧可以堂食，亦都去外賣嘅。刺身就梗係鮮甜啦，加埋韓國傳統嘅小碟菜，正啊！濟州島咧最出名嘅海鮮咧就係鮑魚啦，所以一定要食。嗌咗4隻鮑魚，2個人分，其實真係超抵，仲要點翻呢個麻油啦、豉油啦，真係好香噶。鮑魚夾落去咧就難夾啲，但係食落去咧就一啲都唔韌，好好味嘅。之後咧我就要介紹天天都要食又平又好食嘅韓國飯卷啦。其實任何一間便利店都可以買到嘅，真係性價比高，超好食啊！呢個咧就係泡菜味嘅。一條飯卷其實已經可以養得起我噶啦，買去車站食咧就一流啦。咁究竟呢個車站又係去邊度嘅呢？梗係去世外桃源啦。濟州島咧就出名多山多石嘅，好多郊區等大家可以散下心噶。今次咧我同 Michelle 雙雙咧就選擇咗去登山啦，呼吸一下新鮮嘅空氣。呢個登山徑咧就叫做靈室。如果大家去開咧香港嘅鳳凰山咧，我覺得靈室對於你嚟講真係一啲難度都冇啊。其實大家見到一身咁輕便嘅裝束咧，就知道其實呢個山真係幾易行嘅。但係咧，我都好想讚下我身上面嘅 egg 呢件鋼絲褸，因為咧我上到山咧其實有落雨嘅，但我着住佢咧真係一啲濕都冇喎，而且咧仲好保暖添。登山徑咧其實係有超多烏鴉㗎，而登山徑咧其實已經有好工整嘅石梯，所以行上嚟咧係好舒服、好方便嘅。頭先我剛剛想攞粒糯米糍出嚟食，呢隻烏鴉就飛到去我隔離啊，跟住虎視眈眈，所以我超級驚啊！但係我估唔到，原來濟州有一個咁大嘅草原咯，因為咧由靈室呢條嘅登山徑望落去咧，即係有一大片一大片嘅綠色，係好靚同埋有一望無際嘅感覺嘅。你睇下呢隻烏鴉仲未走啊！做完運動梗係要食餐好嘅啦，去食海鮮鍋先，影下 Michelle 雙雙先。哇，好大個，超多海鮮，而且係超級生猛嘅，所有嘢都喺度喐緊噶。呢度嘅感覺咧係非常之 local 嘅，而且係好多人噶。咁一個鍋咧，入邊就有好多海鮮嘅，鮑魚啦、八爪魚啦、貝殼類嘅海鮮啦、螺啦，即係差唔多你講得出都有。但係冇魚㗎噃。侍應咧就用佢嘅鉸剪手喺度剪來剪去，好快咧就搞掂咗一個好似我個身咁大嘅海鮮鍋啦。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食海鮮嘅，但係我比較中意食啲又比較鮮味嘅海鮮。而家咧佢撈咗一啲好多醬喺入邊咧，其實個海鮮味咧係會減咗噶。事不宜遲，等我即刻夾一嚿嚟食先。以我所知呢個應該係帶子嚟嘅，食落口咧都幾甜幾新鮮嘅。但係咧當你食得多嘅時候，發現咦原來成鍋海鮮都一樣味嘅，會有少少悶嘅感覺咯。哇！帶完大家食海鮮之後咧，又要去到食最後一餐啦，喺濟州島。咁濟州島咧，除咗多山多石之外，另外好出名咧就係黑毛豬啊！
咁我哋今次咧就帶大家去黑毛豬一條街嗰度食翻黑毛豬啦。你見到咧韓國嗰啲鐵板全部都斜斜地，而且咧側邊都有個窿嘅，其實咧就係放啲油咧去漏出嚟，等大家唔好覺得太過肥膩啊。不過其實如果你食得黑毛豬咧，你都要中意食啲比較肥膩嘅嘢，因為真係好多肥膏嘅。咁我呢個餐咧，除咗有嗰3塊嘅燒黑毛豬之外咧，仲有一碟細細嘅蒸黑毛豬嘅。好啦，今次濟州4日4夜嘅快閃行咧已經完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喎。除此之外，你 follow 咗我嘅 Instagram 未呢？好啦，拜拜。